到呢個黑蘭道啦，我哋行到對面要小心啲。哇！呢條路好多車啊，小心過要。啊！呢度個風景好靚，可惜有啲霧。好，向前行。啊！嚟到呢度啦，黑蘭道。呢度呢就黑蘭道淺水灣道花園，喺前面去。嚟到呢度呢，我哋喺呢條斜路度上。哇！呢個唔知咩別墅啊，有間屋喺度。好，呢度上。中坎角配水庫，呢度上啊！哇！呢度嘅風景冇得頂。好，我哋繼續上。睇到孖崗山，我哋上次呢就喺嗰個山腰度行過嚟，去呢個嘅赤柱。卡線，黑蘭配水庫。喂，影過啊！走咗條燈柱啦。打波。睇到淺水灣、磅礴洲、海洋公園、南朗山，望到對面呢南丫島。呢個就頭洲啦，出邊就銀洲，個沙灘呢就南灣，好靚，上啦！天文台仲話會落。早晨啊，佳哥，到我揸咗大道先，大道歌王，梗係啦，學咗嘢啦，同哥，偉哥早晨，多謝，阿龍哥，咁早啊今日。早晨。早晨啊，佳哥。早晨，早晨。今日行下呢條新路啊，晴沙徑。有冇行錯路啊？冇。背景呢就係淺水灣。我哋去魔爪石喎。好，你帶路啊。早晨。早晨。前面呢有路牌嘅。晴沙徑去南灣就0.9公里，上啦。睇個書啊有啊。上啦。新嘅冇錯。巷口都睇到嘅啫。原自鐵絲網絡。落梯級。落完呢就喺對面嗰度上呢個小山崗，上啦！咁咪監獄嗰度咪晚。睇到赤柱啊，可惜陰少少。我哋喺對面行過嚟㗎，一路落山。睇過落嚟啊，都幾斜。係啊。咁都落到嚟我哋。跟住喺呢度上返嚟，有間咁嘅屋啊。唔知做咩嘅，戰時嘅設施嚟嘅。呢度望到橫瀾島啊，好遠。呢個史諾比石喎。你肉眼睇到嘅啫。赤柱。呢個赤柱灣係嘛？灣嚟嘅叫。赤柱灣。繼續落啦。Snoopy 石啊！淺水灣、深水灣、磅礴洲，正！哇，好多啲碎石啊！小心行啊，跣嘅，會滾動嘅。一路向前行，呢啲路都幾好行。呢個角度睇嗰3條煙通都黐埋一齊喎。呢一個山稔啊，好靚。頭洲、南灣，一路有啲梯級落嘅，都幾好行。呢度上個山崗仔。
落啦落啦！嗱，就嚟到海邊啦。大頭茶開花啦，開始。啊！啲風景冇得頂啊！呢度。哇！靜靜的頭洲。用佢把嘢電。好多山煙啊！又啊，落去啦，落去啦！一望無際。有啲微雨添喎。Camera，嗱，我哋而家去南灣咀先。係呢邊去係啦。係啦。跟住咧要回頭翻來呢度落南灣沙灘走。係好，係講得好啊！好，啊而家我哋去南灣咀先，呢度上啊！廿蚊怕水。哇！呢度要上山嘅，睇住冚頭，彎低腰過。呢度啲樹就密啲，小心啊！啊呢度轉過去，我哋去南灣咀。好，呢度去。哇！左穿右插。睇住呢啲。好嘅，啊呢度開揚好多啊！黐肉㗎。得 OK， 啊，終於近觀頭洲啦！啊喺呢度睇得清楚，一路仲要落去。哇！呢度好似有人住過咁喎，咁多垃圾喺度。嗱，呢個雪櫃門啊，阿彤，到啦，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欣賞下頭洲啊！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好。啊！呢度落去比較崎嶇，冇平地嘅。啊！淺水灣、南灣。啊！終於嚟到頭洲啊！文洲遮住啫嘛。個人整嘅。頭洲。哦，你嗰啲係比較少十啲單。哇！冇得頂啊！喺度瞓下覺。唔係，我專登拍佢嘅。哇！啦。唔係睇擺邊度1蚊啊！哎呀，頭先好多蚊啊嘛。因住錢落海啊你！哇！認真他條啊呢度，冇得頂啊！唞夠先走啊！啊！呢度有啲石級落下邊。哇！有太陽又唔同睇法啦，好靚啊！好啦，走啦走啦，上啊！有師奶呢一邊。哇！呢段路好斜，好吃力啊！唉，好斜好斜。啊，嚟到個路口啦，一陣間我哋轉左去南灣。喺南灣咀嗰度睇完頭洲返出嚟，咁唞咗陣咧，而家我哋喺呢度去南灣啦。啊，就快去到南灣啦！啊，前面呢鋪得好靚啊，石屎樓梯，啊幾好行喎！
好啦，到南灣道啦。咁我哋咧左邊落去個灘度望望。啊，好多年冇嚟過南灣啊！啊，望翻去南灣咀嗰邊。啊，嗰邊就係淺水灣啦。啊，幾開心啊！哇，好靜啊！呢個灘。啊，上廁所啊要上高啲。啊，啲小黃花好靚。啊，好多油金子啊！啊，我抽啊大啦嘛。算大粒㗎啦。酸㗎嘛。哇，澀啊，好澀啊！好酸好酸。細路仔嗰時油金子鹽啊，又有呢啲就係呢啲啊。南灣咀啊呢度用。啊，正啊！嗱，我哋正話喺嗰邊玩啊，南灣咀嗰度。啊，中灣啦。隔離就淺水灣。哇！呢間整咗豪宅啊！嚟到淺水灣啦，好啦，巴士到啦，上車。好，上車上車。啊！呢個灣仔洪聖古廟啊！法定古蹟啊！啊，有個望海觀音。喺灣仔啊，金灣漁港。好，喺呢度飲下午茶。哇！古色古香喎。哇！好豐富啊！阿棟。正嘅。正啊！大家咁話。好，正嘅，豐富，開心，好啦，飲杯。